Hello，大家好，又嚟到咧 Learn from 姜濤系列嘅第6集啦。我咧係就住姜濤咧喺27歲生日會自白分享上面咧抽出咗幾個值得大家學習嘅成長要素。咁之前呢，其實已經拍咗5集噶啦，咁未睇嘅朋友仔咧，你記得快啲去睇翻啦。咁我哋廢話少講，直入正題。姜濤教識我哋嘅第6樣嘢咧就係一個字：捱啊！老一輩咧經常就會講，嗱，你後生就要捱。唔捱邊有好世界啊！我同意，唔捱唔努力點會有成果呢？係咪？後生呢就會經常反駁，捱乜嘢呢？有冇諗過人生根本就唔使捱呢？點解要咁辛苦呢？人係嚟生活噶嘛，捱乜嘢啊？我都同意喎，人生係唔應該痛苦噶嘛，咁我哋係應該勇敢去追隨自己中意嘅嘢噶嘛，追隨自己中意嘅嘢唔會係痛苦噶喎，相信大家聽得相當易話。Isa 你龍門任你搬，彈出又彈入，好難捉我啊！嚟緊呢，我準備同大家分享呢個姜濤式生活哲學。咁姜濤又教識咗我哋啲咩呢？姜濤話俾我哋知要捱，但係要揀啱嘅嘢嚟捱。喺捱呢方面呢，我對我哋作為香港人好有信心，因為我哋係以高工時著名嘅。我哋喺捱呢方面呢係唔需要擔心噶。我訴求就係想翻工，冇其他嘢。咁問題出咗喺邊呢？問題出咗喺啱嗰度。咩叫做啱？社會講嘅啱就係作為一個後生仔，你應該正正經經讀好書，正正經經揾份好工，然後再有一個好啲嘅名銜，咁呢，你就會受人尊重噶啦。咁樣呢，就叫做啱啦。你試下話俾人知你想做明星，有幾多個會撐你啊？嗱，你大多數呢應該會聽到咪發夢啦，你潑你冷水之類啦。所以我哋翻嚟正題度先。姜濤式生活哲學咧，講嘅就係要捱，但係要揾啱嘅嘢嚟捱啊嘛。真正嘅啱咧，應該係對你本人嚟講係啱，你覺得熱血，你覺得有 feel，嗰個先叫啱。即使嗰個啱對社會嚟講係錯，對你身邊嘅人嚟講係錯都好，但係對你本人而言嚟講，嗰個係啱咧，嗰個就係啱啦。嗰個啱同錯判斷嗰個標準咧，應該係由你自己去判斷，而唔係你阿媽，唔係你堆 friend。先揀啱嘅，再去捱，因為你無論揀咩路都好咧，你都係要捱噶啦。你估姜濤揀咗呢條啱嘅路，演藝嘅路，佢就唔使捱咩？姜濤揀咗演藝嘅嗰條路，佢都捱過噶，佢都有講過，佢捱過咗4個崩潰點噶。數之前嘅嗰個事，之前嘅崩潰好彩我都捱過咗。而你估姜濤如果好順攤咁樣揀嗰條升學讀書嗰條路，佢唔使捱咩？總結一下呢條片先，可能有少少複雜啦。姜濤教我哋嘅係要捱，捱過去呢就會見到成果噶啦。Because strength doesn't come from comfort, it comes from pressure, from struggle, from days you feel like quitting. You want to be strong, but you don't want to suffer. That's the problem. 但係捱嘅前提係揾啱嘅跑道嚟捱。揾對你嚟講啱嘅嗰個跑道嚟捱。若果你揀咗一條啱嘅路，捱完之後你會得到自己最中意豐盛嘅成果。我覺得呢個 topic 咧係唔易理解嘅，希望我有努力咁樣解到大家明啦。咁如果大家都係有好多疑問呢，係啦，你可以喺下邊留言啦。咁我睇到呢，我都會覆噶。咁我係 Isa。咁如果大家呢都中意我嘅分析，無論係我對人物分析啊，無論係我對事件嘅分析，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分析嘅視覺嘅話，或者想睇我之後更加多嘅影片嘅話呢，都邀請你撳個 like。撳個訂閱支持下我，咁我哋下次見，拜拜。